Hello， 大家好。我哋一陣間去珠海一個好神秘嘅島，就係荷包島啦。因為荷包島咧，佢之前係冇開嘅，從5月31號開始咧，又繼續可以開啦。我哋呢度咧坐船過去係40分鐘，然後坐咗船之後咧，落咗船再要坐25分鐘嘅山路嚇。唔同你哋講咁多啦，我準備去坐船啦。拜拜。我哋依家準備上船啦嚇。記得荷包島嘅流程就係呢度坐咗船之後落咗島，再要坐環山嘅接駁車，咁就可以到沙灘。到沙灘之後咧，再要行10分鐘嚇，咁就到前台啦。唔講啦，走！我哋依家上船，一陣我哋上船咧，俾大家睇下船係點一個情況嚇。啱先坐完船啦，依家就要坐車過沙灘嗰邊，大概係坐嗰個20分鐘左右嚇。一個好正一個盤山路嚟㗎，會兜轉幾個彎㗎。然後咧呢度咧就係延利嘅荷包村，荷包啲村民咧就係住嗰度㗎，因為後面呢度要發展，所以咧政府咧就將所有村民咧就遷晒出面鎮上面咁，所以呢度就係冇村民㗎啦。唔講啦，我哋依家要坐車去沙灘。依家呢度咧就係荷包嘅一個停車地方嚇，啱先坐咗20分鐘嘅車，一般到咗呢度咧，再行落去辦理登記地方走，跟我哋落嚟。呢度沿住呢個斜路一直落嚟，佢平時咧行右邊嗰條路㗎，呢度落去，因為我喺荷包島度起咗嘅時候20年嘅，所以我比較熟呢度。個沙灘比較大㗎，全面咧就係蝴蝶谷，然後因為佢呢個彎位比較遠啊，所以咧就唔適合開車。所以我哋依家慢慢行去沙灘度，咁我第一陣去到嗰邊再同你哋傾啦嚇。呢度咧就係荷包島嘅沙灘啦嚇，呢個沙灘咧有4000米幾長啊。因為呢度其實咧類似就半開發狀態㗎，佢就係得一間酒店一間餐廳咯。如果大家嚟呢度度假咧係幾舒服㗎嚇。夜晚同條女或者老婆帶住小朋友行下沙灘咁，你哋記住。個沙灘盡頭嗰邊咧係有好多啲蟹仔捉㗎，然後大家記得啦，呢度玩水要注意咯，注意安全啦，記得要着件救生衣啦嚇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再帶你哋去睇下荷包島嘅客房，因為佢客房咧得幾十間嘅咋，佢客房唔係幾多，所以咧間中嚟住2-3日咧度客價係比較舒服㗎，因為佢呢度咧佢冇其他啲村民咁冇人打擾到你噶。咁我哋依家去睇下荷包島啲房先嚇。我哋依家睇房間嚇，睇下靚唔靚啊 ？OK 嘅，你睇下呢個係大床房，佢又有大床同雙床噶。有出面咧就一行出去咧就係沙灘啦，係咪好正咧？佢房間唔多噶，所以大家訂咧就要提前啲咯。一行出去睇，哇，沙灘好靚。唔同你哋講咁多啦，我哋今晚去食海鮮大餐。佢依家整咗個海鮮自助火鍋嚇，你睇下，中意食嘅朋友哇，一定會覺得超正啊！因為呢度佢係冇其他選擇嘅，基本上係海鮮咯，就有各樣啲咯。我哋今日過嚟咧就係景區接待，我哋過嚟拍視頻嘅，所以飲我哋食。你哋平時過嚟咧，佢都係有套餐嘅嚇，大家可以選擇。然後我哋一陣間咧，夜晚咧就喺沙灘度跳舞，聽唔聽見？一班人圍住喺度跳舞，呢個氛圍幾 OK 㗎。還有就係佢消費又唔貴，你哋會唔會中意呢啲咁嘅玩法咧？有需要咧都可以揾我哋訂下。